做咗人父母，先會感受到做父母嘅責任。自己一日一日老，父母都會跟住老，同有唔喺度嘅一日。而家已經4點，望住窗外嘅太陽，曬到同正午冇分別。於是我答阿恒，我啱啱返到屋企，頭先去咗班朋友嘅聚會。阿恒好似已經估到咩事，佢靜咗幾秒，然後講：風，可能佢真係唔啱你。你同 Heidi 保持距離都係好嘅。你而家想唔想出嚟行下？最近太多節目，我已經差唔多破產，冇多餘錢使啦。你點會差得過我啊？我仲爭銀行成1000蚊卡數，阿媽今次話實唔會再幫我還噶啦，好煩啊！我諗你阿媽都係噏下咋，佢會幫你找數嘅。唉，佢係唔會噶，調翻轉我係佢，都唔會幫。你估你第一日識我咩？沙律住西文，淨係來回啲油錢都已經好金，我已經好搏命揾工。話時話，祖兒今朝同我講，佢想叫我哋聽日去打邊爐。我頭先話咗俾你聽，我冇錢噶嘛，你聽唔到咩？仲有啊，你咪又係銀行嘅大債主，勸你都係慳啲使啦。喂，打邊爐之嘛，又唔係好使錢，況且你去嘅話會見到祖兒啊。佢同我講佢好想見你。我而家先覺得我冇同阿恒講嗰日我同祖兒兩個人出街係好啱噶，於是我就答係咩？佢都有同我講佢好掛住你。喂，我又唔係講大話，你唔信去問下祖兒。仲有，你知唔知祖兒真係好鬼有錢？我一個人去，祖兒未必會請我，你去埋佢實請你。我一定會問祖兒噶，你放心，點都好，一定唔使你請。而家你一定窮過我，請我唔起，我都唔中意人請噶。最後我都冇去打邊爐，之後嗰日5月26號，我淨係同阿恒去咗打高爾夫球。佢由入場同租球拍都係免費，不過佢點解可以免費呢啲衰嘢我就費事講。過咗12點，應該係5月29日祖兒 send 俾我嘅 message。嗰日打邊爐好好食，之後去睇嗰出戲好好睇啊！你又唔嚟。今日原本應該係一大班朋友約咗去 Heidi 屋企食佢整嘅叉燒，我同 Tony 講我有事，其實係我一個人喺屋企食公仔麵。見到祖兒上網嗰陣已經食緊一啖公仔麵，我問祖兒：你今日唔出街咩？有人約我，但我聽日有考試，而且我好攰啊，所以冇出去。聽日你有考試，咁我唔阻你啦。對唔住，我突然諗起呢個5月可能得我一個咁得閒咋。我溫完好耐啦，好悶啊！你喺旁邊陪我傾偈好唔好啊？好啊，你溫書啦，我等你溫完先 offline，好唔好？而家我個肚好餓。你冇食晚飯咩？我問佢，佢大概係想減肥啩，女仔大多數都係咁。我心諗食咗少少，而家好想飲珍珠奶茶。而家好夜啦，你點買珍珠奶茶啊？我講下咋，遲啲一齊去飲啦。講開又講，你中意飲咩口味啊？我唔係同你講過嘅咩？原來你唔知噶。對唔住，可能我唔記得啦。咁你講多次啊，我實記住。係蜂蜜綠茶，你記住啊。好啊，已經記住。你考完試我請你飲啦。多謝你先，係你講噶，唔係我逼你噶。就由夜晚12點幾開始，我一直陪祖兒陪到3點，期間祖兒仲會突然 message 我，問我做緊咩啊？定係你仲未瞓啊？唔知佢係導師探我，定係溫書溫到悶，次次同佢都傾到幾分鐘。你不如瞓先啦，唔係嘅話捱壞噶。呢個係3點幾祖兒 send 俾我嘅 message。你溫完書未啊？我都就瞓啦。係呢，阿峰，你聽日可唔可以車我去我個 friend 度啊？因為我聽日坐佢車返學校考試，所以要先去佢屋企。大約幾點啊？你可唔可以朝早嚟車我啊？你個朋友住喺邊度啊？佢住喺列治文，聽日我帶你去就得。好啊，我聽日都冇嘢做。好，咁我聽日請你飲嘢啊。5月29號朝早11點半，淡淡嘅陽光照穿咗我車頭塊擋風玻璃，唔知點解呢朝早嘅陽光俾我嘅感覺就好似日落嘅餘暉咁，好可能係祖兒屋企前面條斜路。朝早嘅陽光直接射入我隻眼，好似係日落前最後嘅反擊。對唔住，我頭先沖完涼咋，頭髮都未乾。喂，阿峰，你剪咗頭髮啊？祖兒上咗我嘅車之後，一路講嘢，一路試圖整乾佢把長頭髮，一啲細水點就從佢把長髮飛咗落我塊面度，仲撈埋洗頭水嘅前味。琴日先剪完，我唔係好中意咁短嘅頭髮，你最緊要帶路啊！你知我係超級路痴噶。我實會帶路啦，你啲頭髮過一陣就會生返噶啦。而家夏天短頭髮都唔錯，我覺得幾好睇。不如而家先去買啲嘢食俾我個 friend 啦，我怕佢屋企冇嘢食。祖兒繼續撥佢啲長頭髮，陣香味傳過嚟，我於是同祖兒講：你今日支香水好似特別香，不過唔係青檸味喎。係啊，可能係我啱啱搽咋，我頭先洗完頭啫嘛。祖兒朝早慣咗沖涼洗頭，我話可能係你支洗頭水嘅味，但肯定唔會係我架車啲香座散出嚟噶。你係咪講你架車前面嗰盤假仙人掌香薰啊？
祖兒一路講，一路用手挽住盤仙人掌香咗。係啊，其實有啲嘢我好想知，你第一次坐我車嗰陣，點解你唔問我呢？盤仙人掌係真定假噶？因為我一眼就知佢係假噶啦，做咩咁問啊？都冇咩特別原因噶。每次我班朋友第一次坐我架車都會咁問，但係你就係唯一一個冇問過嘅人，所以覺得有啲奇怪咁解啫。我唔單止知呢樣嘢係假嘅，仲估到你喺邊度買呢件嘢添。哦，係咩？我次次都係好似你咁樣答我啲朋友噶，一眼就睇得出係假嘢，但佢哋即刻就投訴我串。唔係咩？真係一眼就睇出嚟啦，所以我話我覺得我哋好夾。第11節完，有時只係一啲好小事，但係記憶就好深刻。